好，上去。係冇得實力。有啲料咯，有諗法。你鄧軒唔夠人，唔夠人咩？冇報，唔係，純粹冇報啫嘛。純粹冇報。點解唔報嘅啊？佢話咩？一定要有教練，跟住咧佢又唔請教練，跟住就算啦。你唔講啦，太多嘢。教練牌啊！你哋咁梗係要有一個正式嘅人㗎啦，冇啦。你去做咪得？我都冇排。偽做嘅啫呢啲嘢。哇！你咁講咋？我唔敢做㗎。呢個9號都幾勁㗎。我勁啲。佢踢青超啊嘛。我勁啲。對住，好，食佢，大力啲啊嘛，黃奕峰，上晒腳。4個人夾1個人。我哋高壓逼上陣，11雙喎。簡單嘅，我唔知嘅排咩陣，睇唔出啦呢啲，都係4後衞嘅其實。你自由嚟㗎嘛？即係10-0-0咁樣。唔係000，係0可能10-0或者0-10，可能0-10都唔出奇。點解要閘咧？一路拉入中間，有啲有啲意識㗎係。要交 loss 㗎！要受讓咯喎，你哋。錯波，呢個波冇乜氣啊嘛。點錯上啊？咪似冇氣啊！呢粒波係。頭先何國配真嘅呢個。打幾多啊？你頭先嗰隊3-0啊！邊隊3？應該係勝方，係勝方。放得㗎啦 ，Oscar， 唔使諗啊！係咪預備。應該。快咗啊！人號。走快咗啊！再嚟一次。走快咗係咪？望下中間條線。等得耐啊！嘉欣前面，人號後面。你睇好邊隊？咁樣踢嘅話，我會睇好曼詞多啲咯。我都睇好佢。咪真心喎，因為始終你哋我哋後備豪華陣容嚟㗎，最輪換比賽呢場啊。不過你贏輸你出線。都係。太遲啦！啊，分鐘斷纜啊！個閘唔拉翻啲位俾人踢。中間翻落去，逆風幫手，你留喺度。好似啲指示啊！做龜背嗰啲。係咩啊？但係救恩出啲咁嘅陣，又有啲低調咗。佢都唔想贏咁樣，咪叫做贏咗2場啦咩？冇事，哇！壓住身位。嗰啲贏咗2場，咁快？有機會用腳都用腳。走開，預備。好嘢，鍾偉傑。踏入去啊 ！Yes， 叻仔，綁到腳，唔好俾個波落地。哇！踢青超。食佢個鬼，唔好輸孤寒。
地方，睇準之後落點。繼任，中間預備入去。阿養埋去。阿人號入去啦，佢會俾你啦。落翻嚟！冷靜，冷靜，冷靜！叻仔！哇！停咗佢，俾個靚波！冷靜啊喂，大把時間啊喂！落翻嚟，落翻嚟，再做！引號，冷靜啲，處理得好啲。停定呢個波再俾。逼佢，逼佢，逼佢！落翻嚟啊！落翻嚟啊！落翻嚟等啦！放落去，放落去，叻仔，射得！加油，到位可以射㗎啦，呢度可以吹啊！擋線啊喂，唔係擋佢，擋佢哋先，入去擋佢哋先，佢俾佢即係飆埋去咯。咩感覺？唔好落地，係實淨啲。小心！阿楊左 Q 啊！嗱 ，Oscar 得 ，Oscar 敢唔敢？出 Q！睇住停齊先，未齊人，等佢哋埋啲先，唔使急。叻仔！玩乜嘢？
真係拗爆頭啊！啲球。仲有冇踢隊啊？仲有冇踢隊啊？青超都唔踢啊？仲要讀書啊？嚇？你讀書啊？冇時間。又唔係讀書，都係喺地咯。都係喺地嘅。簡單亦講，簡單。角球。追翻落去，追翻落去，追翻上落去。半場第10分鐘就入波啦。阿嘉欣，喂，落去啊喂，翻返去啊喂。阿健，嘉欣，嘉欣。應該場可能開唔到波。點解？紫色對藍色撞啊嘛。都有龜背嘅。都係睇主球證俾唔俾嘅啫。唔係，唔俾呢隻色唔得。頭先淺藍可以。因為嗰個真係好淺咯。唔係啊，因為藍色有報，紫色冇報嘅。係一係佢係攞龜背咯。翻上嚟，壓翻上嚟。入翻中間，預備啫，預備啫，預備。阿星嘅，兩步，起埋，起埋，成功。中場。又一個角球。冇咩事。哇！俾到啊又。成功！第一點要贏啊！你贏咗半個位先㗎。加開球！加開球！後場加開球！個加開球嚟嘅喂！埋啲，埋啲，前啲，出嚟啦！快！好，咁唔夠。Oscar 再試下，Oscar 再試下。
可以見到場邊紫色嘅係大埔三育啦，藍色嘅就係馬錦明嘅。簡單，好一聲，擺動，繼續，叻仔，再嚟睇下得唔得？得唔緊要，攞咗個鬼先，冇事。逆風咁邊？你過嚟，哇！逆風，喂，走啊！逆風，防守，退落去。邊個嚟啊？褪遠，多少少咯，冇人啊你前面。阿逆風踢準啲個波啦，頭8招。中間我捅的。看中間。我試下啦喂，嚟啊！試下啦。哇！但有啊！哦，未入，繼續。得停，阿 Sir。三四腳都入唔到波。喂，其他人走開，飲水啊！咁多腳都入唔到，呢隊係咁射個龍門都冧低咗，都唔射遠處。18啊，18，係啊。有冇踢波啊？仲冇隊啊，你不過有踢嘅。有大波啊？都要佢俾先得㗎，佢又唔算。不區咯。跟住我又要 DSE， 我考埋 DSE 先算。你有認真讀嘅？咁我唔認真讀咩？你算咩？選修科邊科啊？中史、地理同埋語康。你係咩啊？我女管咯，地理。哦，但係你中文讀㗎？係啊，中文。間學校太堂。喂，嗰個咩劉啟樂唔嚟踢嘅？黎啟朗？佢中2啊嘛，中3啊嘛。哦，佢踩緊架。但係你哋個 keeper 真係有啲呆地啦，我唔知做緊乜嘢。係咪踢5人踢多咗啊？佢係咯。唔係，平時唔會出佢啊嘛，今次係第一次出佢。你連波要用腳開都唔識喎。因為你最尾一場啊嘛，出啲平時唔會出嘅。你贏波都出唔到線啊？係，贏都出唔到。咁就真係求其嘅。夠嚟咯呢場。對面都係喎，對面都係出埋晒啲後備嘅，全部都係後備。真有17號同埋19號。後備出翻去。點啊你？做咩唔踢啊？做咩唔踢？係啊。唔係幾想，好攰啊！都係啊，淨係練波。
踢一年三星又冇乜講笑。踢一年三星就唔想踢。算唔算踢一年啊？你算走半年啦咗，你算走咗路喎。走咗7.5年， 7.5年， 7.5年。得一年啊，0.75啊，嗰個太攰啦，同埋即係最後尾利是都冇收啊！你咩？你係咪？我聽阿仲謙佢哋講，例子，利是都冇收。我冇去喎，即係我三星退完就冇去其他。哦，你係退咗。係我唔係話咩？你同嘉偉嘈交要即刻發脾氣唔算嘅，係即係嗰邊我留喺嗰度啊嘛。嗯，跟住佢都唔出嚟。我 feel 到佢之後都唔會出，哦，所以我先唔去，先唔踢咯。唉，可以踢東區噶嘛？唔係咩你？東區但係東區太多人啊，定係有咩組軍㗎？組軍啊，定係咩？組軍彭偉嗰啲啊。哦，係啊，都去晒東區，翻嚟過喺東區過嚟炒翻大埔。大埔都冇踢。啊，係啊，踢下區隊算啦，踢下區隊，而家18都完啦。都仲有一年。係啊，你唔係你仲係 U18，你09㗎嘛08啊。我仲有1年咯。係咯。不過係嘅，其實踢呢啲，嗯？停咗3分鐘，唔止3分鐘。3分鐘咯。15分鐘啊！你有咁耐咩？有好耐。唔係踢咗幾耐？哦，踢咗幾耐？佢話停咗幾耐？哦，係咯，大過5分鐘啦。唔係咁呢邊都要等個鐘嘅。冇嘢睇㗎啦。佢撞到咁啊！你嚼低咗佢啊？佢我進攻中場。佢進攻中場。進攻中場，巴西人踢波法。森巴踢，任加任加咗佢個頭啊！一嘢砌落去。咁任加嘅咩？我都停咗標。停咗幾耐？而家25分鐘㗎啦，夠㗎啦。夠第20分鐘。23。直接瞓到完半場，正常唔會有補時咯。